長勝杯啦。嗱，望內所謂領先嘅已經挑戰龍喎，呢個望出去就係余英同埋同慶，緊追其後有南英，南英亦都起咗身啦，余英亦都起咗身啦。同慶就破咗上嚟啦，同慶而家有少優勢啦，發住已經上咗嚟啦。同慶贏晒啦，而家同慶贏咗啦，入最後一支旗啦，同慶贏咗啦。同慶緊追其後有南英同埋余英，同慶一枝獨秀，同慶一枝獨秀，同慶。好啦，而家爭第3名就非常之激烈啦。同慶一枝獨秀啊！仲有50公尺嗰陣時，有啲人停咗獎啊嚇，可能企起身爬嗰陣時有少少龍舟入水啦。起身嘅問題啊，入